咁但係呢一種嘅出名會帶到啲咩其他嘅嘢咧？咁我諗或者話開班授徒啩，因為而家好多人嘅價值觀同以前都唔同啦，只係覺得有錢代表一切啦。咁所以咧，或者會有啲人去開呢一個叫做情婦訓練班嘅喎。咁如果真係開呢啲訓練班嘅，我頭先講嗰啲法例咧，咁啊真係派用場啦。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今日嘅法律小常識咧，就係因應咧內地嘅觀眾要求嘅。咁原因咧就係有一個中國嘅企業咧叫做娃哈哈，咁啊最近發生咗一個400億嘅遺產爭奪戰。咁而呢個爭奪戰嘅戰場咧就係香港嘅法院喎。咁所以咧就好多內地嘅網民咧就好想知道咧，究竟香港嘅法律對於呢啲非婚生子女啊，又或者係冇結婚嘅一啲嘅女人，咁就係有啲事實婚姻嘅女人，咁佢哋嘅會得到一啲乜嘢嘅補償咧？咁好啦，咁呢單案咧大家都知㗎啦，就係一個叫做鍾慶後嘅一個生意人啦。咁佢喺內地非常之成功啦，咁就從一無所有白手興家咁就創立咗呢個娃哈哈嘅集團。咁而佢咧一路都係以呢個清廉啦同埋簡單咧就為人見稱嘅。咁最出名嘅口號咧就係一妻一女一布鞋，咁你可以睇到咧就差唔多咧講到自己都有啲修行人嘅感覺嘅。咁但係到2024年咧2月嘅時候咧，佢過咗身啦。過咗身之後幾個月咧，香港咧嘅法院咧就開始熱鬧起嚟啦。咁就有幾個咧都係同佢同姓啦，姓鍾嘅人啦。咁分別咧就係自稱咧就係呢個鍾慶後嘅仔女啦。咁佢哋就嚟到香港法院嗰度咧，就要求以子女嘅身份咧去繼承遺產。咁但係之前咪講一妻一女噶嘛，一個女啫嘛，點解突然間多咗咁多仔女嘅？咁啊呢個故事我諗大家都知道噶啦。咁啊我哋不如就講一講個法律原則啦。咁香港其實都有好多呢啲嘅案件噶啦。咁有一啲嘅叫做外室啦，我哋叫做外室啦吓。咁啊比較文雅啲。咁就係一啲男人咧，佢哋喺出邊咧喺婚姻以外咧，咁啊仲有一個家庭嘅。咁呢啲外室，咁佢哋究竟有咩法律嘅權力咧？外室所生嘅非婚生子女，佢哋又會點樣咧？咁想知道呢一啲嘅法律原則咧，咁我哋不如就都要睇翻個歷史啦，因為係歷史咧不斷都喺度重演嘅。咁我哋就由舊嘅古仔開始講啦。咁呢個古仔咧就係民初嘅。咁我哋中國咧民初嘅時候咧就有一個作家好出名嘅，佢個名咧就叫做胡適。咁佢好細個嗰陣時咧，大概都係13、14歲嘅時候咧，佢媽媽咧就幫佢定親咯，幫佢娶一個女仔，個女仔叫江冬秀。咁但係胡適咧，佢係一個新時代嘅人物。咁佢個思想亦都好前衛嘅，佢就覺得第一呢個女仔咧係唔識字嘅，第二呢個女仔係紮腳嘅，咁呢兩樣嘢咧都令到佢覺得唔係咁適合。咁於是佢諗咗個方法，佢就話不如話俾媽媽聽，我要去讀書，咁佢要去留學，咁到時就將呢件事丟淡咗，希望咧就可以揾個佢自己中意嘅人啦。咁好啦，咁呢個時候咧，阿胡適咧咁就去咗美國留學啦。喺嗰度咧，佢仲識咗個洋女子喎，即係我哋而家俗稱叫佢做鬼妹啦。咁兩個咧就談戀愛啦，差唔多去到談婚論嫁嘅地步添。咁但係咧，呢個楊女士嘅爸爸咧就唔係好贊成佢嫁俾一啲唔係自己白人嘅人啦嚇。咁嗰陣時都好多歧視嘅。咁個婚姻咧就冇成效。咁當然胡適嘅媽媽咧亦都係非常之反對啦，因為屋企有個新抱仔等緊你翻嚟結婚噶嘛，江冬秀喺度等緊佢噶嘛。咁而江冬秀咧就係好識做人嘅，一路都係陪住佢媽媽啊，做下啲家頭細務啊。雖然係未過門，但係咧都已經係大家承認咗嘅將來嘅妻子啦。咁呢件事一路係咁拖，係咁拖，咁啊拖到咧13年之後，嗰陣時咧胡適都已經係27、28歲噶啦。咁仲要唔好唔記得喎，江冬秀仲要大胡適1年嘅。咁嗰陣時都算係一個大齡嘅婚姻啦，即係個新娘係28啦，個新郎係27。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佢哋就成親啦。咁喺結婚嗰日咧，胡適一眼咧就中意咗個伴娘。咁呢個伴娘咧就叫曹成英，嗰陣時咧得15歲嘅啫。咁但係咧雖然係中意啦，咁但係冇咩事發生嘅，因為冇幾耐之後咧，曹成英咧亦都係得到父母嘅安排咧，就嫁咗俾另外一個人嘅。咁好啦，咁後來咧咁啊胡適同埋阿江冬秀都快快樂樂咁生活啦，生咗幾個細蚊仔。呢個時候咧，胡適咧就身體唔係咁舒服，咁佢咧就話咧要去杭州嗰度養病。咁一去咧，咁就去咗個寺入邊咧就住啦。咁點知喺呢個時候咧，就俾佢遇到咧嗰個伴娘阿曹成英啦。咁我哋叫做伴娘啦嚇。
咁兩個就好起嚟咯，於是就開始同居啦，咁就一齊同居咗3個月。咁之後咧，呢個伴娘咧就有咗 BB。咁佢嗰陣時其實咧就係有一個丈夫嘅，咁但係因為個婆家咧就話佢冇仔生，即係話佢冇得生育，咁就唔要佢，就再去咧娶咗另一個女人。咁但係唔知點解佢同阿胡適一齊咧，佢有咗 BB 喎。咁阿胡適咧就決定咗咧就翻去咧就同佢個太太啦，阿江冬秀咧就提出離婚啦。咁呢個江冬秀點樣咧？翻到屋企之後，仔女喺度等緊，嗰時候有2個仔，佢有個女好細個就夭折咗嘅，咁有2個仔。咁啊 OK， 你要離婚啊嘛。咁啊，呢個胡太即刻就走咗去廚房度，行翻出嚟嗰時就已經係拎住把菜刀啦。咁啊，行喺個仔個頸嗰度。如果你要離婚嘅話咧，我就先解決咗你2個仔，然後我自己都會走。咁胡適係一個文人，佢見到咁嘅情況，當然係大驚啦。咁自從嗰一次之後咧，佢就唔敢再去提要離婚呢件事啦。咁佢亦都叫呢個伴娘咧就唔好要嗰個細蚊仔啦。咁當然佢到拉尾嘅時候，佢咁樣去對個伴娘，大家亦都分手啦。咁我呢件事咧，其實喺呢個文壇上面咧就好出名嘅。咁亦都有人因為呢件事咧，就叫江冬秀咧，就係叫民國第一悍婦。咁但係佢捍衛嘅咧，可以講係佢嘅婚姻啦。咁亦都因為呢件事之後咧，呢個胡適咧，咁啊成個人改變晒啦。咁佢仲寫咗一個叫新嘅3從4德出嚟添嘅。咩係新嘅3從4德咧？就係話咧，老婆出街買嘢打麻雀咧，你要跟從；老婆嘅命令咧就要服從。老婆發錯脾氣咧，你要盲從。至於4德咧，咁就係咧，如果你老婆要化妝啊，要時間出門咧，你就要等得；如果老婆發脾氣咧，就要忍得；老婆嘅生日你就要記得。咁最後一個咧就係老婆要買嘢咧，你要捨得。咁嗱，呢一啲其實咧，如果你哋有聽過何鴻燊博士咧，好多時候咧會喺我哋一啲大小嘅嗰啲婚宴場合咧，你都見到何博士咧成日都講啊，佢自己有幾個老婆嘅心得嘅喎。咁佢都有講過嘅，最緊要係食得添。咁即係話佢仲多過胡適一德，就係食得。點解要食得咧？原因好簡單嘅，就係因為一到過年過節嘅時候咧，你要去咁多房太太屋企度食飯噶嘛。你食完一餐又一餐，個個你都要去，咁你係咪要好食得咧？咁好啦，咁點解要講呢個古仔咧？講呢個古仔就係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有好多名詞去叫人哋嘅。咁啊，當然最簡單嘅講法就係第三者啦，咁亦都有狐狸精啦。咁而家因為中國內地嘅一啲新名詞啦，我哋係會叫小三啦咁樣。咁但係呢個情況咧，如果喺我哋上一代咧，甚至乎我哋而家呢一代啲有錢人咧，我哋都係啲叫公開嘅秘密。咁好多時候，譬如出到去食飯啊，去啲飲宴啊，你都會見到咧，有啲好有錢嘅親戚朋友咧，佢哋都會帶住一啲咧細蚊仔啦，大家都知係親戚啦。咁但係嗰啲細蚊仔都唔係老婆所生嘅。咁我諗你哋大概都估到我點解今日會講呢個話題啦。咁都係講緊一啲叫城中嘅事情啦嚇咁。咁當然我哋呢個香港社會啦，華人社會啦，好多時候都係有雙重標準嘅。咁有好多人佢有好多房太太就好地地嘅喎，咁但係有啲人咧有女朋友又唔得嘅喎。咁啊甚至乎有啲有官位嘅人啦，即係你話，喂，佢呢個係德高望重嘅學校嘅校董喎，或者呢個係乜嘢嘅政協喎，點解佢可以咁樣嘅咧？你都唔好問我啦，因為我都唔識得答你。咁實在真係雙重標準嘅。咁但係法律上又係咩標準咧？咁可以咁樣講啦。咁我哋用翻呢個法例咧，就係叫做對待一啲非婚生子女嘅法例啦。又或者咧係一啲咧並唔係老婆，但係咧你又好似當佢老婆咁辦，出到嚟介紹俾人聽係老婆，但係又冇法律地位嘅人，咁究竟有事起上嚟嘅時候，呢啲人係點樣處理嘅咧？咁咪要褪翻轉少少咯。咁其實咧香港嘅法例咧，如果你去查我哋嘅法例書上邊咧，係有好多古靈精怪嘅人出嚟嘅噃。咁嗱，嗰啲填房嗰啲我哋唔講啦。填房咧就係話老婆死咗之後再娶一個女人，咁呢個就叫填房。呢個好正路嘅，咁但係我哋嘅法律上邊咧，會有一樣嘢咧，就係 TSIP。如果你喺我哋嘅香港法律度揾乜嘢人叫做 TSIP 咧，呢個咧就係妾啦。咁啊好獨特嘅喎。嗱，你諗下，我哋香港殖民地時間係奉行英國嘅法律噶嘛，但係咧我哋入邊都有好多呢啲嘅人物出現嘅喎。咁妾就係其中一個啦。咁妾嘅意思咧就係叫做妾侍啦。咁佢有個英文名咧就叫做 concubine 嘅。咁但係為咗咧因應我哋香港呢個嘅社會咧，咁佢有一個特別嘅名就係叫 TSIP 啦。咁好啦，咁如果你抄我哋嘅法律書上面咧，就有關於妾同埋妾嘅仔女有好多唔同嘅界定嘅。咁例如最簡單嘅講法咧，就係話
如果有個人佢過身嘅時候佢冇立遺囑，咁佢嘅錢同太太嘅分配同埋同啲妾嘅分配咧係有定明嘅，太太係分多啲嘅，個太太嗰度咧要 hold 住一個部分嘅錢去俾個妾侍嘅，咁所以講咧係好複雜嘅。呢啲咁複雜嘅情況咧，其實咧就係喺我哋婚姻改革法律出現之前嘅。咁我哋香港嘅法例咧就有呢個第178章嘅，咁佢個名咧就係叫做《婚姻制度改革條例》嘅。咁佢有一個界定日期嘅，就係1971年嘅10月7日嘅。咁喺呢個法例通行咗之後咧，咁香港其實發生咗好多嘢嘅。咁例如係乜嘢咧？就有好多嘅原配太太啦，即係正規第一次娶個大老婆啦，一知道呢個法例出嚟之後咧，就係趕住咧就快啲去婚姻註冊處嗰度註冊，因為如果唔係咧，2房、3房、4房去搶注咧，邊個註冊先咧？邊個就係正式太太啦。咁所以呢個叫做婚姻改革條例出嚟嘅時候咧，香港咧都熱鬧過一陣嘅喎。咁好啦，咁但係呢個法例上面咧就有一樣嘢咧，就仍然都係承認嘅，就係妾侍嘅身份。咁即係話，如果係1971年嘅10月7日之前，如果你已經係正式成為妾侍嘅話咧，你係有一個法律承認嘅地位。法律承認嘅地位並唔代表你同大老婆咧係有同等嘅地位，咁但係你係有個合法嘅地位嘅。咁好啦，咁要點樣先可以成為妾侍咧？第一就係要個太太係接受嘅，即係個太太要俾你入門嘅。第二咧就係成個家庭嘅人都普遍接受嘅，知道你係呢個妾侍嘅身份。咁係兩個咁樣嘅條款嘅。咁當然啦，喺1971年10月7號之後啦，咁所有嘅妾侍咧就唔係合法噶啦，即係冇法律去承認噶啦。咁好啦，咁我哋就退翻一步講咯喎。咁之後咁啲人係咪乖乖地啊？嗰啲男人係咪就冇咁多嘅外室啊？咁樣咁對唔住都唔係嘅。咁都係一樣咧。如果喺外邊有女人生細蚊仔，都係有呢種情況嘅。咁好啦，呢種情況入邊咧，其實最大傷害性嘅咧就係嗰啲小朋友。點解咧？嗱，我哋跟住落嚟會有法律改革嘅，但係未曾有呢個法律改革之前咧，所有呢啲非婚生子女咧，咁即係有啲人叫佢哋係野仔啦、野女啦咁樣。咁呢啲細蚊仔咧，佢哋以前攞出世紙咧，就並唔係喺政府嘅一個統一嘅部門。咁呢啲人咧喺嗰陣時咧去攞出世紙咧，係有個特別嘅地方去攞嘅。佢哋去金鐘一個地方嗰度咧去領取呢個出世紙嘅。咁呢啲出世紙咧就係俾一啲叫非婚生子女啦，即係或者我哋叫係私生子女去攞嘅。咁嗰個出世紙上面咧係有啲記認嘅。咁呢個情況咧其實持續到1987年嘅。係去到1987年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有條新嘅條例出咗嚟啦。1987年嘅時候咧，香港嘅第429章咧，咁就係叫做父母與子女條例啦，英文叫 Parent and Child Ordinance 嘅。咁呢條條例入邊咧就話咧，所有婚生與非婚生嘅子女咧喺法律上咧都係子女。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躍進嘅。咁即係話咧，以前咧未有呢條條例之前咧。咁我哋係要根據另外一條法例係叫做184章啦，嗰條條例咧就係叫做非婚生子女獲取合法地位條例。咁你要經過一啲步驟，做好多嘢，咁樣咧先至可以將你一個唔合法嘅，即係非婚生嘅地位轉翻去婚生嘅。其中一個最簡單嘅轉換嘅方法咧就係話，如果你爸爸媽媽生你嗰陣時係冇結婚嘅，但係佢哋跟住落嚟結咗婚，咁咧你嗰個私生子地位係可以轉翻轉頭，將你係變成合法嘅。咁但係要經過一啲轉換嘅，嗰個就係以前嘅法例嚟嘅。到1987年父母與子女條例出咗嚟之後咧，咁啊再冇分開咧係私生子啊或者唔係私生子啦。咁呢個條例咧其實上面好多嘢睇嘅。咁入邊咧就仲包括咗，如果你係揾第二個女人幫你生細蚊仔啦，即係代母啊，譬如你係自己冇得生育啊，或者其他原因你個女人唔可以懷孕，咁你就揾第啲人幫你代孕。咁呢個嘅身份係點樣嘅咧？咁呢個條例有講嘅。咁入邊咧亦都有一個係比較重要嘅，咁就係咧一個叫 DNA。咁入邊咧就講，如果萬一係結婚嘅雙方，即係你有結婚啦，你個太太同個先生生出嚟嘅細蚊仔咧，法律上假定咧你哋就係爸爸媽媽噶啦。咁但係法律上嘅假定咧係可以推翻嘅。咁最簡單嘅做法咧就係我哋後來咪有咗 DNA 噶嘛。嗱，我自己親身見過啊。咁就驗 DNA 嘅地方咧就有一個女人、兩個男人抱住一個 BB， 咁喺嗰度驗，等住驗 DNA。咁三個人個樣都好愁嘅。咁原來係咩事咧？原來就係根本冇辦法去決定嗰個 BB 係邊一個男人嘅。
咁佢哋就全部一齊咧就去政府嗰度咧，政府認可嘅地方咧就驗 DNA 啦。咁有陣時呢啲咁嘅情況咧就係A 同 B 佢兩個結咗婚啦，生咗個 BB 出嚟，有張出世紙啦。但係後來個女人就話俾佢聽：喂，我而家要同你離婚啦，我順便再講多個壞消息俾你聽，個仔唔係你嘅咁。咁個男人梗係唔制啦，我養咗個細蚊仔咁多年，係嘛？咁佢哋就要去做 DNA。如果個 DNA 出咗嚟，真係個仔唔係個老公嘅咧，係可以咧因照呢個條例改翻嘅。咁啊，即係可以改翻你先係真嘅爸爸咁樣嘅。咁好啦，咁啊講翻嗰啲私生子女啦。咁如果係私生子女嘅話咧，個細蚊仔咧喺出世紙上邊咧有兩個可能性嘅。第一個可能性就係寫咗個爸爸，個爸爸 OK 啦，同意寫落去。第二個可能性咧，個出世紙上面淨係得個媽媽嘅名嘅啫。嗱，呢啲咁嘅 case 我都見過，名人嚟嘅添。咁好啦，咁淨係得個媽媽嘅時候，咁過咗一段時間，嗰個爸爸到處留精啊，唔係到處留情啊，喺出面生埋好多細蚊仔，有錢嘅喎，明星喎，又唔去養喎，咁可以點樣咧？咁嗰個細蚊仔咧喺佢18歲之前，佢可以根據呢個條例去法庭嗰度申請嘅。就係申請咧，叫法庭頒令要個爸爸去驗 DNA， 驗咗出嚟，如果證明到個爸爸係真係自己嘅爸爸咧，佢係有責任去負擔撫養費用嘅。咁如果我唔去驗咁啊點咧？你點強迫我咧？係人權噶嘛，你唔可以夾硬捉個人去驗 DNA 㗎。咁法庭入邊咧係有一個嘅措施嘅，就係可以假定嘅。如果法庭頒令咗一個男人要去驗 DNA， 驗呢個 BB 係咪你係爸爸嘅，佢唔肯去驗嘅話咧，法庭可以假定你就係爸爸，然後咧就要你負擔嗰個撫養費嘅。咁呢個咧就係如果真係去到咁嘅情況之下，你唔好諗住生咗之後行咗去咧，乜嘢責任都冇嘅。咁如果人哋識得揾個好律師嘅話咧，嗰啲非婚生子女咧係可以嚟追討嘅。咁但係一般如果個女人又唔理啊，個男人又傾得掂啊咁樣，咁嗰啲細佬哥嘅撫養權咧，因為出世紙上面係冇爸爸名嘅，咁啊絕對係屬於個女人嘅。咁嗰個爸爸咧係好難去追到呢啲細蚊仔嘅撫養權嘅。咁即係等於法律上面成日都講咧，權利同埋義務咧係相等嘅。你有權力就有義務，你有義務先至有權力嘅。咁好啦，如果你真係咧有個第三者，你喺出邊收買一個女人，咁啊你啊做得好好，冇人知係嘛？你老婆又唔知，咁啊諗住好掂啦。嗱，我話俾你聽啊，過咗身之後先至爆大鑊咧，係有好多咁嘅情況噶。而且係非常大鑊㗎。跟住落嚟要講俾你聽嘅咧，就係呢條條例啦。咁嗰條條例咧就係香港法例第481章財產繼承供養遺屬及受養人條例。咁你呢度睇到啦，咁就係點樣用嘅咧？咁就話咧，如果當一個人佢過身嘅時候，無論佢有遺囑或者冇遺囑，佢安排好晒佢自己嘅太太同埋仔女之後咧，咁以為乜嘢都搞掂啦，點知突然間咧就走出一個人。呢個人可能仲帶住幾個仔女嘅，咁佢就會嚟同呢一個叫做遺產承辦，即係同佢嘅家屬咧嚟要錢啦。咁佢就會話咧，喺佢生前嘅時候，呢個男人生前嘅時候咧，佢有供養佢哋嘅，咁佢哋係啲受養人嚟嘅，咁所以咧佢哋一定咧喺死後之後咧就要為佢哋安排佢哋生活啦。咁呢啲咁嘅案件咧，如果你係上網度抄咧，你會抄到其實香港好多富商咧都試過咁嘅情況嘅。咁就話到過咗身之後，以為乜嘢都擺平晒，嗰陣時咧個情婦咧先至出嚟追你攞錢啦。咁而追嘅錢咧一般都好多下嘅。咁尤其是如果呢個情婦嘅身邊咧有一個好叻嘅律師，或者一個識得呢啲法例嘅律師，佢就會教佢噶啦。咁啊做法係點樣嘅咧？呢個我親身見過嘅做法咧，就呢個女人係即係我親身見過呢一個咧係安排咗有30年嘅。佢係跟咗一個男人30年。咁呢30年入邊咧，每一個月咧個男人俾錢佢啦。男人買屋俾佢啦，送首飾俾佢啦，佢全部都記錄晒，每一條都記錄晒嘅。咁到男人過身之後咧，佢就攞住呢本帳簿咧，就去通過律師啦，就去根據呢一條條例咧，就去攞錢啦。咁佢攞嘅錢咧個數目都好大下嘅。咁點樣去計嘅咧？咁嗱呢一個計法咧就好特別嘅。如果一個男人同一個女人佢離婚嘅時候咧，個女人如果去追討個男人嘅贍養費咧，嗰個標準咧就係用翻個女人平時嗰個生活嘅質素。譬如如果個女人佢每一個月咧佢都要去文華酒店嗰度出發嘅，每一個月咧都整幾千蚊頭髮啊、修甲啊，好多錢使嘅，信用卡度都睇到個老公每個月咧俾佢使20萬咁樣嘅。咁佢喺法庭度追咧係追翻呢一個叫做生活指數嘅，佢仍然都可以去咁樣去洗頭，佢仍然都可以修甲，仍然都可以咁去用信用卡。咁呢個數係比較大啲嘅，就係嗰個老婆本身個生活係點樣嘅。
老公就盡量俾翻呢個生活俾佢啦。咁當然都要睇翻個老公嘅入息啦，即係我係而家講嘅係好有錢嗰啲人咁計啦。好啦，情婦係點樣計咧？情婦咧就唔可以去計呢啲咁樣嘅叫做高級消費嘅，但係咧佢哋可以 claim 嘅咧就係一個比較低層次少少嘅，就係最簡單嘅就係佢食飯你要俾佢，佢住屋你要俾佢，佢如果有啲仔女嘅教育費你俾開嘅你都要俾佢，就係比較一個老婆嗰個基準低啲嘅一個嘅配置俾佢，咁但係佢都可以去 claim 嘅。而呢個情況咧，咁就係喺死後嘅時候，你諗住可以做到瞞天過海冇人知咧，就喺呢個時候咧就會爆出嚟啦。咁所以咧就講到呢個位啦，咁我又想講下一個好特別嘅字，呢個字係英文字嚟嘅。咁呢個字咧叫做 famous， 咁即係話出名。但係咧有個字叫 infamous， 咁呢個 infamous 咧都係一種出名嘅方法嚟嘅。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帶有負面嘅出名，咁即係等於我哋中國人講啦，呢個叫做臭名遠播啊，都係名啊。咁但係一個臭名亦都係遠播嘅，咁你可以達到遠播，咁但係未必一定係好嘅名嚟噶嘛。咁所以而家好多人就分唔出呢個 famous 同埋 infamous 嘅分別，就係成日就只係追求後邊嗰 part 就唔見咗個 in， 就淨係追求後邊嗰個 famous。咁但係到最拉尾嘅時候，你會得到乜嘢咧？咁而家你知道我哋呢個新式嘅社會啦，講流量啊嘛。咁如果你係無論你係人哋中意你 famous 或者 infamous， 你都可以追到個流量。咁其實呢一種嘅思維咧，一路都有嘅。如果唔係，都唔會有人會去殺呢個約翰連儂啦，佢嗰個講法都係話我只係想出名啫嘛。咁但係呢一種嘅出名會帶到啲咩其他嘅嘢咧？咁我諗或者話開班授徒啩，因為而家好多人嘅價值觀同以前都唔同啦，只係覺得有錢誒代表一切啦。咁所以咧，或者會有啲人去開呢一個叫做情婦訓練班嘅喎。咁如果真係開呢啲訓練班嘅，我頭先講嗰啲法例咧，咁啊真係派用場啦。咁都講過呢一句啦，就係 famous 同埋 infamous 係有一個分別嘅。咁同埋咧，就呢啲婚生子女啊、非婚生子女啊呢啲嘅事咧，都會帶嚟好多後邊嘅影響同埋好多麻煩嘅。咁啊，大致上咧就係咁樣啦。咁如果到時情況有咩變化，有啲咩特別更新嘅咧，咁啊到時再做一節俾你哋啦。咁喺講完呢個法律小常識之前咧，咁我又講翻我哋之前嗰個古仔啦。咁啊胡適啦，咁啊同埋佢個太太江冬秀。咁你記得嗰個伴娘啦，咁後來咧就因為胡適啦就俾個太太好強悍咁啊捍衛佢自己嘅婚姻啦，咁佢就唔敢同個太太離婚，以後咧仲變咗個好丈夫。咁至於個伴娘係點咧？個伴娘揾到人娶佢喎，咁本來係結婚嘅喎，點知江冬秀咧就冇放過佢，佢呢個大婆復仇啊，佢就走去話俾呢一個準備娶呢個伴娘做老婆嘅嗰個家庭聽，佢嚟破壞佢家庭啊，佢又同佢有個 BB 啊，又落咗個仔啊，又點樣點樣。咁人哋當然係退婚啦，咁啊搞到好大件事啦。咁而呢一個伴娘咧，一生一世咧都冇人再娶佢啦。咁啊呢一個古仔咧，我諗好多女性咧或者都會覺得幾有興趣知道嘅。咁啊好啦，今日法律小常識係講到咁多啦。咁啊將來有啲咩新嘅法律知識嘅話咧，再同大家分享。記得like、comment 同埋 share。